早晨，歡迎大家翻嚟我 Learn with Tommy 嘅教室。如果大家仲未 subscribe 做我嘅 channel，撳下低嘅 subscribe button，然之後撳埋隔離嘅鐘仔。我哋今日嘅題材係講亞洲食品越南春卷改觀越南 The Vietnamese Spring Roll。準備好未？我哋開始整嘢食。跟住落嚟就係製作越南春卷嘅材料，包括有米紙，我哋用20至到30張嘅米紙，一包嘅粉絲或者你可以用米粉。新鮮蝦或者係冰鮮蝦10至15隻，一個新鮮嘅紅蘿蔔，有生菜一棵，越南嘅香花菜或者有啲人叫做九層塔，芫茜3至4棵。我哋睇睇點樣準備呢啲材料啦。呢個蝦洗完未熟嘅，啱啱佢煮熟佢，煮煲滾水，跟住落蝦。啲蝦我切咗一半，煮到啲蝦熟。當你見到佢攣晒紅晒就冚一冚蓋，滾起啦，我熄火，切開攞隻新碟嗰份嚟啦。洗乾淨咗芫茜就切開3節就 OK 啦，擺翻上碟備用。先嘅生菜，我唔要中間嗰個，因為比較硬。跟住我哋切晒啦，跟住就浸粉絲。咁我哋開一啲暖水。好，跟住呢啲就係香花菜或者係我哋叫做九層塔啦。我哋就搣一塊塊咁啊，包春卷用嘅。OK， 跟住呢個紅蘿蔔，啱啱我就會削咗啲皮去嘅，切咗個頭尾。OK， 然之後削咗啲皮。而家刨咗皮啦，我哋切絲。咁切紅蘿蔔嘅時候，因為圓啦，好易切親手嘅。咁首先大家就切咗一邊先，咁呢邊平咧就冇咁易切親手啦。我哋就切片啦。切完片之後，你可以2塊或者3塊切絲啊。如果你想穩陣啲，就1塊啊。切好晒絲之後，我哋就攞去煮一煮佢，等佢腍，因為生食好硬嘅。咁而家放啲紅蘿蔔絲落去煮一煮佢，咁大概煮佢5至6分鐘。而家煮好紅蘿蔔，大概7分鐘，而家撈起佢。粉絲浸腍咗，紅蘿蔔煮腍咗，蝦整熟咗，芫茜、香花菜、生菜亦都切咗絲。咁呢個係米紙。咁米紙點整呢？你係需要用啲暖水，大概30至40度嘅暖水。呢樣啊，浸腍佢啦。呢度有少少爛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咧就開少粉絲啦、生菜啦、切絲啦、紅蘿蔔啦、芫茜1塊啦，切呢一個。然之後捲實佢，呢個都唔得。跟住擺蝦，之後兩邊貼埋。蝦就喺面。再嚟多一卷啲生菜啦。紅蘿蔔啦、芫茜、香花菜，見啲粉絲就可以捲埋佢啦。今次捲得實啲啦，捲咗半先擺蝦，擺完蝦就折埋佢，即係包實啲蝦。用隻手定一定，跟住捲埋。咁就靚啲啦，蝦雖然均勻。第3次示範，少少芫茜，2塊呢一個香葉，2、3條紅蘿蔔，擺入裏邊少少，跟住先握實啲，接埋佢，捲實啲，跟住蝦最好擺正中間。咁兩邊咧就接一接佢，盡量用手撳住，等隻蝦冇走位。咁我捲埋啊！好，首先咧就生菜，咁就切幼條少少，咁就芫茜，
一塊香葉、紅蘿蔔2、3條夠㗎啦，就握實啲、捲實啲，盡量捲實啲，捲到一半咁就蝦就盡量切細嚿少少，咁跟住咧就折埋。當你折埋嘅時候咧，蝦就平均分開佢。呢度比慢啲。咁3隻蝦咧就喺面啦，就盡卷啦。嗯。擺落呢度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唔好擺咁貼，因為啲米紙好黐嘅，黐嘅食嗰陣時就爛㗎啦。做好5條嘅春卷，呢條係肥少少，俾肥佬食嘅。跟住我哋就點魚露食啦。我哋整魚露嘅材料包括我哋有一支越南嘅魚露啦，呢個就係việt香其中一隻牌子。2個青檸，我哋攞個青檸做汁嘅。跟住就有指天椒、白砂糖、4粒嘅蒜頭，同埋1碗暖水，大概30至45度。跟住就準備椒粒，2隻紅1隻青。通常我唔要核，大家切開一半，拎走啲核。而家就切粒，跟住裝落碗，開水。跟住我哋又整蒜蓉，咁最主要咧就係切咗頭尾，然之後蒜蓉咧，你見到一個衣咧，你稍稍拍一拍佢，稍稍拍一拍佢，咁就容易搣衣。跟住就剁，剁好擺入碗。而家準備青檸汁，咁青檸首先就壓一壓，咁容易揸汁。切開一半，咁就揸汁。你可以拎走啲核，但係我唔拎走啲核，因為有啲核嘅味道。1小碗嘅檸檬汁。魚露好鹹嘅，所以就要大概1湯匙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魚水啦。咁首先咧就放白砂糖先，咁跟住咧就放蒜蓉啦。跟住就辣椒、青檸汁，然之後水，攪勻佢。魚露最後先放，因為魚露比較鹹，所以就你可以逐啲放，然之後調味。就係我放1半啦，可以試一試味。試完味記得洗羹，跟住落埋呢個魚露都夠嘅。加多少少水，因為比較濃。咁呢個就係魚水啦。跟住我哋做一個花生醬、海鮮醬。咁呢個咧就係海鮮醬啦，有魚露啦，就係頭先嗰啲việt香嘅魚露。跟住就係花生醬，呢個花生醬有粒粒嘅，crunchy嘅。跟住就少少洗乾淨咗嘅芫茜。我哋首先處理芫茜先。有聲喎。聽唔睇到？咁首先咧，我哋切芫茜啦，擺喺碗度備用。睇到，跟住2羹嘅花生醬，海鮮醬亦都係2羹。魚露記住少少好啦，跟住撈勻佢。最後加適量嘅暖水，加少少芝麻油等香啲。最後揼芫茜上面。有啲人就唔擺芫茜上面嘅，咁最後先至點嘅，都係一樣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就做好5條嘅春卷，呢條係肥少少，俾肥佬食嘅。跟住我哋就點魚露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食啦，因為呢個係魚露啦，同埋頭先嗰啲醬汁，咁大家就可以點食。
最後我哋就整咗2碟嘅春卷，一碟咧就係扎肉春卷，另外一碟咧就係蝦肉春卷。好啦，我而家食嘢啦，唔同大家講啦。如果大家係 like 我呢個 channel 嘅話，記住 subscribe 做我嘅 channel 同埋俾 like。拜拜。